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Raymond 啊。今日同大家睇一個啦，蝶恩庭嘅3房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實用面積咧就499尺嘅。咁就唔阻大家啦，我哋由門口開始睇起。咁由門口開始影起啦，今次就咁你見咧，佢成屋個裝修都做過晒嘅。咁啊，大門啊嗰啲都換咗啦，做咗個電子鎖。咁呢隻單位咧，佢499尺咧，就兩邊廳設計啦。咁就其實你見到其實佢飯廳嗰個位咧做咗排大櫃嘅，咁其實嗰個位咧原先咧就係個對流窗個位嚟嘅。咁當然啦，有啲人覺得其實都唔需要噶啦，咁啊索性呢度咧就會做咗一排大櫃咁樣咯。咁望翻嚟客廳呢度啦，梳化地櫃咁樣啦，景觀望翻出去都開揚嘅，咁啊方向都靚，同埋個層數都啱啱咁上下高層啦。咁呢個單位呢，佢個單位頭先我都講啦，個裝修都全部做過晒嘅。咁你見到個裝修都幾靚仔，唔使點搞都可以用得噶啦。咁3間房都會做晒啲家私喺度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唔啱就可能要拆一拆佢啦。咁最尾可以提一提大家呢，佢係主人房個門嗰度呢，就有少少改動咗個間隔嘅。咁佢由原先一個深嘅入牆櫃位呢，變成一個長嘅入牆櫃位咯。咁我自己覺得咁樣改咗都幾好擺，幾靚嘅。好啦，咁唔阻大家可以慢慢望啦。咁有興趣嘅話咧，就或者即係有興趣查詢呢個單位，或者查詢其他單位嘅話咧，咁啊隨時俾電話我啦，或者俾信息我。拜拜。